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erry。咁而家我就喺銅鑼灣洛克道，準備啦就去試一間米芝蓮推介嘅臘味糯米飯。咁呢間店啦就喺洛克道406號，叫強記美食。咁呢間店啦原本咧就係街頭小食嚟嘅，咁而家就改咗入鋪頭度，牆上就一大堆米芝蓮牌啦。睇下佢個餐牌先。都係雞翼尖啊、碗仔翅啊、生菜魚肉啊、糯米飯，基本上全部都係街頭小食。後面啦就有粥類同埋炒麵、腸粉等等。最後啦就係咖喱魚蛋、蘿蔔豬皮魷魚，呢啲都基本上做過晒。最尾一頁啦就係糖水，算啦，唔好睇糖水，暫時唔想做。嚟緊啦都會做粥。呢啲啊遲啲先，呢啲都做過晒。今日就試呢個鴛鴦臘腸糯米飯。要個鴛鴦臘腸糯米飯啦，同埋要俾杯可樂啊。好，1支可樂。係啦，上嚟。個飯到咗啦，又到試食時間。啲臘腸應該係炒過炸過嚟。好甜。另外個飯啦都有少少臘肉喺入邊。鹹咗少少。OK 嘅，唔錯唔錯。係個潤腸鹹咗少少。好啦，食完而家翻去整一個。最後啦，一件就係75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rry。頭先啦，我就本來啦諗住食多個雞蛋腸粉嘅，唔知咩腸粉嗰啲嘅。不過就因為一個糯米飯啦，細碗啦，都已經好飽肚啦，所以我就冇食到啦。咁而家就翻屋企啦，做呢個臘味糯米飯。好啦，翻到嚟屋企啦。好啦，咁呢度我首先就有啲糯米先嘅，啲糯米啦我就提前浸咗水噶啦。糯米啦建議啦最好就浸啦至少4個鐘，咁我啦就浸咗啦有8個鐘噶啦，琴晚浸噶啦。咁糯米啦我用呢隻啦就係泰國嘅，香港啦通常都係用泰國呢隻糯米噶啦。咁呢個冬菇啦就需要燜咗先嘅，咁啦我就會用冰糖同埋蠔油啦去燜呢個冬菇嘅。咁另外啦我就買咗啲臘腸同埋潤腸，咁我上次整嗰啲臘腸潤腸屋企人攞晒啦，變咗我就要自己另外買。蝦米啦浸水啦5到10分鐘左右就 OK 嘅啦，然後攞出嚟擎乾水，然後側邊啦我都預備咗一啲葱嘅。其實上次做完呢個臘味煲仔飯啦，我今期啦唔應該做呢個臘味糯米飯嘅。不過臘味糯米飯其實啦，我係做魚蛋啊、碗仔翅嗰時啊，就已經一直想做噶啦。臘味糯米飯啦，其實都係街頭小食嘅一種嚟嘅，只不過而家啦啲店鋪咧就少咗啦，做呢個臘味糯米飯。將冬菇啦炒香佢，中大火炒啦，炒香佢得噶啦。呢度我落少少鹽啫，少少就得啦。1湯匙到嘅蠔油啦，冰糖放埋入去，咁個火啦生翻中火，唔好太大火，唔係好似喺度燶咗咁，嗰度有啲燶咗。我落多少少蠔油，我再落啲水，差唔多冚過晒啲冬菇就得噶啦。咁如果你驚啲顏色唔夠咧，就落少少老抽啦，落去就得噶啦，少少得噶啦。咁依家就計時燜佢半個鐘，滾咗火之後啦，就生翻細。咁咧呢度就要幫啲臘腸飛水嘅，臘腸同埋潤腸啦，簡單拖水一下得噶啦。上次我做臘味飯嗰次啦，我其實啦都過水啦，過嘅時間比較長嘅，咁好多嗰啲油分啊剩啊都走咗落啲湯度嘅，拖一拖水10零秒左右啦，都 OK 噶啦。咁上期有人問我啦，潤腸係咩嚟噶啦？潤腸就其實就係啦，豬肉同埋呢個鵝肝或者鴨肝做嘅腸，拖一拖水就得噶啦。大概10秒度啦，將表面嗰啲雜質啊去走咗 OK 啦，直切原粒，好似今日我哋去強記嗰度食咁樣。咁呢啲咧就會同埋啲蝦米啊嗰啲啊攞嚟炒一炒佢嘅。好啦，大概就咁多度啦。嗱，潤腸我就唔會切嚟炒嘅，因為潤腸啦你一切啦一炒啦佢就會散晒嘅，所以啦潤腸就由得佢成條一間攞去蒸嘅。嗱，我呢度啦就浸咗1斤米嘅，1斤就600克，半斤8兩啦，記住。咁而家啲糯米就放咗落去啦，咁我就將啲臘腸啦、潤腸啦嗰啲掉埋上去啦。
20分鐘到40分鐘啊，在乎你嗰隻糯米嗰個硬度啊。好，咁而家冬菇煮好咗啦，就啱啱有半個鐘㗎啦。我攞一粒試下先。哦，好熱，佢夠味，夠甜。咁而家我將冬菇倒咗出嚟先，擺埋一邊備用。咁而家個汁啦係好甜嘅，不過啲冬菇啦就未話好入味嘅。咁有得佢浸住嘅啦，就應該會甜好多㗎啦。咁油呢度我就唔落太多㗎啦，本身佢臘腸都有啲油㗎啦，懟晒落去炒香佢係㗎啦。蝦米啦同埋臘腸啦，炒香咗啦就可以攞出嚟啦。好啦，呢度啦，大家咧記得啦，啲臘腸同埋蝦米啦，快速咁樣啦炒一炒香就得㗎啦，唔好炒太耐啊。好啦，咁最後咧個飯咧就煮好咗啦，唔好好似我咁樣提早落葱啊！我今日唔知做咩傻下。咁我呢度咧就落少少豉油啦，俾翻佢。咁豉油大家參考翻煲仔飯醬汁嗰個豉油去做得㗎啦。落翻多啲呢個糖落去，因為我今日出去食咧就比較甜嘅，呢個太細。唉，咁樣就好多蝦米啊，同埋呢個臘腸抌入去。另外啦，加啲冬菇，呢個臘味糯米飯啦就做好㗎啦。嗱，葱花啦，依家先放，唔好好似我頭先一早放。冬菇啦，大概2-3粒就得㗎啦。咁一個簡單嘅糯米飯啦，就完成啦。呢個飯啦，又係好簡單嘅，大家可以試一試。冬菇記住啊，多啲糖落去，要甜嘅。不過個飯咧就唔夠黏，唔知係咪啲米太新嘅緣故。剩完呢啲飯啦，就攞俾屋企人。你有時你哋話我整咁多嘢點食晒？攞翻俾屋企人食㗎嘛，大把人食。但係冬菇要入味啲啊，記得啦，浸耐啲啊。嗱，呢個豉油煲仔飯豉油，上次你哋話可以擺幾耐啦？咁我用到依家啦，都冇問題嘅，都有成2個星期啦。咁我平時咧就放雪櫃嗰度 keep 住嘅，外賣打包。呢排食太多臘腸潤腸。今日呢個 video 咧就差唔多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個 video，幫我點個 like。下期見啦，拜拜。